美國大風雪或者導致當地產油量減少1/3。據報，石油輸出國組織同俄羅斯等嘅盟友可能趁住油價高企放寬減產。美國多地持續大風雪，有能源公司警告，德州休斯敦可能要停電多幾日，暫時難以預計幾時恢復供電。由於德州係生產同提煉石油嘅重鎮，彭博引述業界同交易員估計，美國原油產量受風雪影響減少1/3甚至更加多，相當於每日350萬桶。其中最大油田西德州盆地產量跌最多65%。當地第2大生產商西方石油已經向客戶發出不可抗力通知，表明唔能夠完成煉油。原油生產受阻，加上憧憬接種疫苗之後，全球經濟活動有望逐步恢復。油價升到每桶$60以上，曾經創超過1年高位。路透引述石油輸出國組織同俄羅斯等組成嘅聯盟消息話，油價而家喺好好嘅水平。沙特阿拉伯2、3月自願額外減產每日100萬桶嘅做法，應該唔使再延長。而家產油國聯盟減產每日710幾萬桶嘅承諾，亦都有望放寬，即係變相增加產量。不過具體取決於沙特會唔會一次過或者逐步取消額外減產。有俄羅斯消息人士話，如果市況3月之前都不變，會建議討論增產每日50萬桶，但係強調無論點樣都唔可以草率行事，招致損失。產油國聯盟下個月初會開會討論4月以後嘅產量目標。伊拉克石油部長早前估計沙特會放棄自願減產，但係聯盟整體產量應該不變。無線電視記者黃文軒報導。